呢一位咧係咪你啊？佢俾一條片我睇，我電話影到喎。佢係我第一個即係自己，通常而家睇到啲片都係人哋 send 出嚟啊，或者網上，佢自己親身佢喺鰂魚涌影到嘅喎。好，我覺得嗰條片都幾勁喎，俾你哋望下嚟。好啊好啊。最近㗎2年前。哦，誒你俾佢有啊，橫到啊！話你係嘛？首先佢懸浮嘅狀態啦，之後佢喺度自轉啦，即係有幾個元素啦，呢兩個啦。仲有就係佢有少少金屬嗰啲反光嘅感覺。好似喺美國嗰啲。咁你見到出現就已經企咗喺度㗎啦，就已經喺度㗎。你睇到佢嗰陣，而家佢呢個震係你手震定係真係佢喺度震㗎？好遠啊！手震啊！因為呢度我係放大咗40-50倍嘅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本身我就咁真人睇咧係細過粒沙嘅，只不過我見到佢停咗喺度好耐，即係我可能食完飯你又飛碟學會咧，係啦，係啦，我又有嗰個 mindset，咁之後就再10分鐘望上去，仲係喺同一個位，咁我咪試下攞部電話隔住個玻璃 zoom 到最近咁樣，我拍咗相又錄咗片，又有架飛機飛過，對比到嗰個比例距離係啦，所以就做咗呢啲嘢啦。呢個係我即係自己第一手睇到裏邊最 convincing 嘅一個咯喎。多謝你嘅分享啊！嗱，我咪翻。